大家好，又我周宇先。嗱，呢台方向機嗰個電機咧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咁啊，我哋而家係拆咗啦。咁啊，而家拆一睇下入邊，應該我估計係入邊講得緩衝膠爛。睇到呢啲已經係爛嘅啦。好似呢啲咁情況下，我哋唔需要成個方向機換嘅，只需要入邊嗰個膠就可以啦。 清潔乾淨啦，應該我哋呢啲質量好差嘅。咁我哋買一個改良版嘅翻嚟，個改良版嘅緩衝膠我已經攞咗翻嚟啦。咁啊呢個3合1嘅，咁我哋而家係裝上去3層嘅嘛。呢個係裝上去用到頭先報廢都唔會壞。 裝上壓緊就得。咁啊裝好咗啦，一係攞去裝上去就可以啦。咁呢個方向電機係裝好咗啦，咁啊而家條車試試睇下仲有冇。依家好明顯啊！依家錯啊，每分鐘咳落咧。咁我哋而家再出去試車，試翻條個方向。咁因為頭先係拆緊呢個方向機柱嘅，咁啊應該係個方向搞咗位置，咁啊應該係歪咗嘅。咁啊依家出去試一試，睇下仲有冇響，近邊就試翻嗰個方向。大家有冇見過咁乜細車嘅車主啊？嗱，呢台車就行得咗21萬公里啦。你睇下呢啲擋陽板、個掛擋呢個、啟動呢個，呢啲都保存得同整模新車一樣啊！你睇。 咁咪再試試睇仲有冇響呢？我覺得電路知道之前啊好響啊，咯咯得響。依家個方向實咗好多啦，冇咗嗰個虛位啊。之前就係個電機嗰個虛位啊，佢又爛咗緩衝膠，仲有嗰個方向機嗰個齒又壞咗嘅。依家 整咗兩樣，基本上開起身嚟同新車咁樣嘅感覺啦。嗱，咁啊呢條路係比較難咧，咁啊依家再開慢咗先。依家冇晒呢個聲，之前係個個都全落響，咁啊證明我哋換咗呢個緩衝膠同埋整咗個方向機係有作用嘅。 咁呢台車方向機異響嘅問題就已經解決咗啦，咁啊而家裝埋方向盤嘅嘢就可以交車啦。